家好啊，歡迎嚟到 Toys Code Channel 啊！上期視頻我分享咗點樣利用磁鐵嘅特性嚟去做模型分件嘅小技巧啦，在整個操作上面都係會比較取巧嘅。但係嗱，又係講但係啦，有時都仲係會遇到一啲勁唔合理嘅分件情況嘅。我會不定期去更新一啲我喺製作上面遇到嘅一啲嘅蝦碌問題，甚至一啲嘅解決方案，同大家分享嘅。近排我打算開始製作呢隻 SD 高達女女。當時我砌數組嘅時候，我完全都冇注意到呢個問題。當我拆咗個頭盔落嚟，我先發現 Bandai 真係好劈撚啊！就係呢個頭盔啦，從頭到尾都係一刀劈落嚟嘅。嗱，你就咁數組睇，其實冇乜嘢啊，都 OK 啊，係咪先？雖然設計上喺某啲地方呢係有做到一個機夾坑嘅，包括一啲音室位，佢喺設計上面其實佢都有幫你填補過噶。本來呢成件事係好美好嘅，嗱，你諗住做下上面嘅無縫啊，咁就 OK very good 噶啦嘛，係咪先？但係如果你真係要開始進行塗色或者製作嘅時候，咁就撲街咯！而家我就拆開俾你哋睇下，究竟係咩料啊？嗱，佢灰色嘅頭殼嗰度係一個分件，咁呢個完全冇問題啊，係咪先？個問題就係喺佢呢個紫色嘅一體性頭盔上面啦，因為佢係一個一體性啊。嗱，你將佢重新組合咗之後，呢一個零件係唔係有啲似曾相識啊？做咗無縫之後放唔放入去，咁點算呢？其實呢啲情況就好似我上期視頻所講，好多時候我哋都會遇到嘅。而且佢呢個結構好契弟啊！你睇下，佢有個 T 字扣，意思就係我做咗無縫之後，呢個零件就會完全鎖死喺裏面。至於你係唔係要塗裝，呢個都唔係重點，而係想將整件嘅事情變得更加容易，同埋變得更加暢順咁樣，可以令個製作出嚟會更加美觀。最理想嘅做法就係呢個頭殼嘅呢個頭冠單獨做一個分件出嚟，但係佢啲結構又比較撩楞，咁如果用鋸，你好難鋸㗎，又鋸唔靚，咁點算呢？落嚟，我將分享一個比較傳統嘅手工分件技法。要準備嘅工具都好簡單，為咗令切割更加嘅乾淨同埋整齊，我個人呢係會比較推薦用推刀嘅。如果冇推刀都唔緊要，黑線針都 OK 嘅，只不過黑線針冇推刀咁穩定啫。呢一度我會用推刀嚟去做示範，整體嘅操作同黑線加深差唔多。在需要分離零件嘅地方進行呢個黑線加深，同黑線加深唯一唔同嘅地方就係你去黑嘅時候，相對嚟講要更加黑深一啲，只要黑到有一定深度就可以，唔需要黑太深。太深的話好容易會卡刀，呢一度就要特別注意啦。大概黑成咁樣就差唔多啦。其他需要分離地方嗰啲撩楞位呢，都係咁樣處理。可能你會講：喂，大佬啊，我咁樣黑線加深又黑唔斷，咁點樣分離佢嘅零件啊？唔使咁心急，接落嚟我哋會用到另外一樣關鍵神物。噔噔噔，就係 X20 啦。眾所周知，X20 最唔好嘅地方呢，就係佢會令到啲塑料脆化嘅。嗱，你哋應該知道我想講咩嘢啦。我哋今次呢，就要利用 X20 呢一個特點。呢一款係 Mr. Hobby 散裝嘅丹麥筆刷，因為 X20 佢係冇配筆刷噶嘛，而且我哋用好少量就夠。呢度你隨意揾一啲可以延長得到佢嘅工具嚟去使用就可以啦。
我個人就比較喜歡用 Mr. Hobby 呢個膠水筆刷嘅，相對比較細長，咁佢可以點取一啲 X20之後，可以好精準咁樣點落我哋啱啱黑線加深過嘅地方。等一陣間，慢慢搖搖佢，睇住咯。嗱，咁樣佢就可以將個零件完全分離啦，同埋十分之企理嘅。之前有好多朋友都講話，我用 X20去刷呢個滲線嘅時候，唔知點解刷下個零件就碎裂咗。嗱，其實就係咁樣嘅原理。所以過多咁去使用 X20係會令到零件脆化，甚至係直接粉碎嘅。通過呢種 X20嘅分件技巧，我哋呢亦都可以用呢種技法隨意去做出一啲適合自己嘅分件方式出嚟，好似呢隻渣古嘅腳咁啊，亦都係用咗呢種分件技巧嚟去做製作，大大咁降低咗日後我嘅製作難度，好方便噶。睇過一啲其他嘅案例之後，嗱，我哋呢翻到呢個 case 上面去先。而家分完件就係咁樣啦，打磨埋佢，黑埋線，最尾打埋底灰，睇一個效果究竟 O 唔 OK 呢？打完個灰，嗱就係咁樣啦。如果你唔係睇過我之前嘅嗰個分件嘅過程嘅話，其實你根本睇唔出究竟邊個地方係做咗分件出嚟嘅。無論你係素組定係塗裝，佢整體嘅完整度係會高好多嘅。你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習慣嚟去進行分件，甚至你亦都可以用呢種技法嚟去做一啲機甲嘅裂甲效果，亦都可以嘅。呢個日後我再同大家慢慢再分享。今期內容呢又差唔多啦，咁如果喺製作上面能夠幫助得到你的話，麻煩俾個 like 我啊！好，今期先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